你今晚又嚟 live 啦，講下好啊，大家好，大家好啊，我到今晚係啊，晚安啊。其實我哋經過今日嘅 live 咧，其實咧我哋都好多挑戰，先至繼續衝埋一齊啊，真係每一次嘅 live 都唔易。咁我覺得今日我哋同時咧都係諗下啊，我哋今日要講啲咩嘅主題咧？譬如我哋最近咧，我哋都係講翻一個關於非暴力溝通同埋我哋主張嘅一啲信仰理念，點樣去將呢個非暴力溝通融入呢個生活，同埋點樣我哋一直都咁即係推動呢一個嘅學習啦。我哋咁講，因為我哋覺得非暴力溝通係一個好長遠嘅學之路嚟嘅。其實我哋嘅日誌裏面都有講咗幾點啦。其實我哋成日每一日咧都係好大嘅嘢噶啦，住自己心裏面都係講嘢啦。其實講好聽嘅説話啫，啲人叫你正面啲啊，或者講嘢禮貌啲啊，冇得罪人啊，同埋就已經係一個非暴力溝通咧。呢個係第一點。第二點咧，其實有時我哋都會覺得點解而家會唔開心啊，或者係有啲嘢又好擔心啊。咁其實自己係傾緊一啲乜嘢嘅説話，講緊啲乜嘢嘅語言對自己咧？咁對自己嘅時候，我哋有冇留意，有冇覺察到其實我哋都係一種善意啊、暴力啦，定係唔暴力嘅溝通咧？今日就真係好想同大家傾下，因為真係同我哋嘅常生嘅有關。大家都覺得開咗關之後咧，樣樣嘢咧都好似衝衝撞撞，好急咁。我突然間身邊嘅人咧都係快咗好多嘅。咁所以我哋今日咧就希望大家第一分享下呢3個月裏面開咗關之後，我哋嘅素養生活有咩改變啦。第二咧，我哋係咪真係會應用到我哋個 MVC 非暴力溝通喺我哋嘅生活裏面？我哋邊個講下？我好多感受噶啦，其實你講先啦。我講先啦，簡直咧，因為咧而家我真係覺得每一次咧成日講好忙，啲人又覺得我好忙，我又覺得啲人好忙。咁其實有時咧聽下咧喺以前學飛機學非暴力溝通之前，好多時間唔得忙到好亂啦。點解每一日24小時都好發覺咧？同非暴力溝通之後咧，我就覺得點解我係成日講好忙嘅咧？但係我會聽到有少少唔舒服感，跟住我就會同自己講：點解我嘅覺察就係話我嘅忙係為咗咩？其實我都好早就已經知，因為我都成年幾之前開始學非暴力溝通，咁其實我都會去感受翻，去體會翻自己喺一種好忙嘅角度嘅時間安排上面，到嘅一種咩感覺，我會覺得好辛苦，好唞唔到氣，所以我哋係好調適自己嘅時間。有啲人點解話咁早起嗰陣時，因為我覺得5點半起身嘅時候咧係最輕鬆，所以呢方面係我自己嘅咧，我同自己傾住偈。但係人哋講話我好忙嘅時候咧，有時我其實佢對我少唔理解啊，點解佢會用一個忙字嚟到形容我咧？可能覺得非暴力溝通嘅係話觀察而評論啊嘛，咁佢好似一種評論落嘅咁嘅時候係會唔舒服。但係我係同自己講，咦，可以喺人同人與人之間嘅關係裏面咧，可以令到人哋覺得喺一種回應上面，其實唔係我能夠做處理緊我自己嘅工作，係處理緊我嘅生活。咁但係咪好多人呢個非暴力溝通去理解咧？係我覺得大家會做非暴力溝通嘅時候，覺得自己我唔覺得係呢個。咁你又唔得，我覺得會嘅，即係會尤其是翻到一啲其他嘅意思，但係我身上又或者係人哋嘅身上，其實你一聽上嚟咧，你嘅嗰個 sense 咧就係天使人做出嚟嘅。咁同時間亦都係由開始嘅轉變啦，講慢慢轉變，由開始嘅開頭嘅敏感，慢慢其實會去洞察，洞察到自己嘅敏感嘅時候，其實是個情緒會變㗎嘛，會正面嘅，亦都係會有負面嘅。咁反面都可以識到自己嘅時候，我點去理解同埋理對方可以好識去溝通，佢哋唔知道，而係喺個過程入邊都唔知道嘅時候，我哋要點樣
樣一個新嘅諗法啊、狀態去應對説話，呢一個都係一個喺一個過程入邊嘅一個成長咯。我就覺得朱媽媽就係點出咗我哋個 MVC，我哋個非暴力溝通同一般嘅溝通技巧有咩分別？好多人咧，我都覺得非暴力溝通可能真係要諗下佢個譯名啦，因為呢個就係佢入邊本書裏面提到，語言就限制咗我哋對一件事嘅理解。因為非暴力溝通咧，如果好似灰媽媽咁樣講，其實佢唔止係一種溝通嘅方法，佢其實係由自己去覺察，由內至外去改變一種方式，而形成一種對自己對世界你點樣去睇、去觀察。另外就係話嗰個意圖上面咧，係咪真心咧？我相信咧，好多溝通技巧裏面咧，冇特別強調呢一方面，係咪啊 Stephanie？因為 MV 嘅溝通裏面就係正如朱媽媽頭先我講，我要同理，原來我感受咗唔好嘅感受之餘，仲要去同理人，呢一個跨度咧，由內至外咧又唔容易。但係非暴力溝通亦都好強調，原來同理心呢一方面咧係一個好重要嘅點子咯。係啊，其實我自己都學非暴力溝通學咗一段時間啦，咁俾到我自己最切身感受嘅就真係喺翻即係對於自己嘅一啲慈悲心，或者對於別人嘅一啲慈悲心，或者係講緊一啲叫做你可以話係同理心，亦都可以話係換位思考啦。去多啲去明白，去睇清楚對方，睇清楚自己，睇清楚件事。其實睇清楚嘅時候，例如啲情況，原來佢發脾氣係因為人哋成日都唔明白佢嘅，佢都覺得咦好似溝通上面係有難度嘅時候，咁就佢會用咗呢個方式，但係佢唔係真係對當下別人，即係慢慢睇深一層嘅時候，佢背後嘅一啲感受啊，我哋講非暴力溝通嘅一啲需要啦。慢慢你會睇更加清晰嘅時候，咦可能就會對呢個人更加了解啦，亦都同時間對整件事情啦，包括自己啦，係其中一個當事人啦，可能會有更清晰嘅掌握咯，係啊。所以呢個就正正我哋頭先討論出嚟咧，原來當我哋聽到啲唔好聽嘅說話嘅時候咧，你學非暴力溝通之前同之後咧個領受係唔同。第一個感受咧就係，如果未學非暴力溝通之前咧，喂，你做咩咁話我啊？即係好坦白講都係呢個態度噶嘛。但係咧學完非暴力溝通之後咧，你就會去覺知一種感覺，咦，點解佢會咁樣諗嘅咧？即係可能係會站翻喺對方度去理解翻對方嘅諗法，同埋點樣去睇自己咯。係啊，同埋即係我最近自己咧都係做緊一啲練習，係關於聽到別人嘅一啲唔中聽嘅說話，係啦嘅時候咧，好自動嘅模式就係你會嬲啦，你會有情緒啦，人哋講不嘅時候，梗係唔開心啦，咁樣樣。咁但係其實都可以咧，係俾到一個機會俾我哋睇翻我哋自己點解人哋講 no 嘅時候咧，我哋會咁多情緒嘅咧？咦，可能慢慢睇翻清楚，原來係咧，因為我哋可能想別人嘅尊重啦，別人嘅肯定啦，或者別人嘅支持啦，甚至乎咧，可能我哋有一啲社會化嘅模式咧，令到我哋會覺得講 no 咧係唔得嘅。咁所以我哋聽到 no 嘅時候都會覺得，咦佢唔得啊，即係佢唔符合社會，係啦，即係會覺得即係以前細個我哋都會可能父母啊或者係老師啊就會希望你會順從啊，會咩都 say yes 啊，甚至乎同男朋友啊老公啊，有時佢叫你做啲嘢咧，你好難去 say no 嘅。即係特別喺女性嘅角度啊，我自己覺得呢啲就係社會化嘅模式，俾到我哋個個人都係有呢個情況。但係我哋如果作為接受 no 嗰個人咧，可能都會係代入咗去，會覺得咦佢咁樣講，其實唔得㗎喎咁，所以就會有一啲情緒啊，或者各樣嘢會覺得咦好似唔係好啱咁樣樣，佢咩都話 no 嘅咁樣。
即係其實呢啲都可能我哋睇翻就係個環境，都可能係令到我哋會有呢個情況啦。亦都睇清楚自己，咦，其實我聽到啲咩説話嘅時候，特別會容易上火啊，嗰啲咁嘅情緒爆發啦。咁其實都會了解咗自己更加多咯，了解自己，咦，我究竟係咪好需要人哋嘅支持、肯定、尊重咧？定係我背後仲有啲更深嘅需要？例如係，咦，我好想需要去配合老公嘅，或者配合另一半嘅，否則我就唔係一個好老婆啦。一啲係覺得其實都幾有趣去了解自己咯。所以如果係有興趣了解自己嘅朋友咧，其實都好適合學非暴力溝通嘅。係啊，其實都有提到一樣嘢，非暴力溝通裏面咧，佢就係叫我哋走出個二元世界，即係對錯嘛，要去睇下呢個多元世界啊嘛。咁其實都有兩種人啦，即係好似胡浪咁樣，其實佢係好講啲好暴力嘅語言啦。其實呢個世界都係充滿，即係呢一個社會化模式咧，都係充滿啲對是非對錯，必須要評判嘅係唔係是就非咁樣。但係另一種嘅生活態度咧，就係其實我都唔係話絕對去睇翻對同錯，而係去睇翻點樣去追求一種美好生活啦、內心嘅平靜啦。而最近好似如果有留意我哋 Facebook 啦，我哋最近都 share 到，原來我哋一直講緊嘅理念咧，原來喺前一兩年咧 OECD 呢個經濟發展組織已經提出咗，係希望2030年有一個教育嘅框架啦，係由素養 competency 去到 well-being 呢個幸福感。我哋又講幸福感啊 Stephanie， 原來中間咧一啲模式裏面咧，亦都係我哋一直理念上推動咧，就係素養嘅品德啦、品格成長啦、溝通表達啦呢方面啦。點解我哋推動用咗 MVC 嚟到我哋溝通表達呢方面咧？就係話原來溝通fit MVC 咧就唔係淨係內對外嘅，係對內嘅，亦都係追求幸福感、心靈平靜一個好重要嘅一個點子咯。咁呢方面咧，我哋又不如同大家講下，首先理解下咩叫素養生活先，因為 OECD 都提出 Competence 係追求幸福感嘅一個叫做咩？佢嗰個指南針啊，大家啱睇翻我哋嘅評價嗰個指南針。咁我哋去睇下，分享下我哋嘅素養其實係點樣去理解。好多人以為就係有禮貌咯，咁咪有素養咯。咁其實素養其實就唔係淨係有禮貌，係一種素養嘅能力，係一種應對生活嘅能力，即係話可能面對一啲挫敗啊，面對一啲唔開心啊，面對一啲焦慮啊嘅時候，你點樣去睇翻？除咗評判對錯之外，你點樣去睇翻自己應該做啲乜嘢去追求你嘅美好生活咧？呢方面咧，可能大家都討論下我哋嗰個素養其實係點樣去理解，包括成長型思維啊。我哋上一次阿慧君老師都講過，係咪一啲關鍵能力？係啊，其實我哋素養就係會講到，除咗知識啦、技能啦呢啲好表面，即係我哋睇一個人成唔成功啊，或者叻唔叻啊，我哋傳統所講嘅之外咧，其實咧一啲內化嘅嘢咧，都係可以衡量到呢個人咧係可唔可以，譬如係喺逆境當中可以自強不息啊，或者係面對一啲挫折啊，或者面對一啲別人嘅批評等等之類嘅事情嘅時候咧，可以學自己可以企翻定自己嘅。咁呢啲咧係真係我自己認為咧係好似一棵樹嘅根咁樣咯。咁去幫助我哋咧，可以喺唔同嘅情況之下都可以去處理得到嘅。係啦，呢啲可能你會覺得好似比較虛無縹緲喎，例如係一啲態度上啊、價值觀上邊啦，甚至係一啲想法啦，咁樣成長型嘅思維啦、思維嘅模式啦，其實都係好影響我哋生活嘅方方面面，即係每時每刻我哋處理唔同嘅溝通啊、關係啊上邊啊，都係俾到我哋好多嘅力量嘅。其實頭先講到Stephanie 講到係成長型思維，其實息息相關嘅素養同成長型嘅思維係啊，因為講緊
有時好似好虛無咁，究竟喺度講緊啲咩？其實我哋倒翻轉個問題就係，當你面對挑戰嘅時候，可能採取嘅就係一啲可能批判啊、埋怨啊嘅時候，咁呢一個時候就係失去咗素養嘅重心咯。當面對可能要學習嘅時候，就會覺得冇咩必要啦，或者係自我否定啦，會覺得係學習係係俾啱適合學習嘅人而學習，可能我覺得我唔合適嘅時候，呢個亦都係失去咗素養嘅重心咯。而當可能去面對他人評論嘅時候，會覺得咦，他人係有針對性嘅，會或者覺得係咦，呢一啲評論係對我嘅一個攻擊，有呢啲諗法嘅時候，亦都係講緊係失去咗素養嘅重心咯。所以我哋倒翻轉嘅時候就係講緊成長型嘅思維，其實同素養不斷去點解會推動咧？其實推動講緊係最終嘅目標又係帶俾我哋，好似頭先提及嘅就係幸福感咯，係嘛？有時候就係太多嘅埋怨，太多嘅睇唔到自己嘅價值，太多嘅批判嘅時候，慢慢其實生活當中好多嘅幸福感，生活當中好多嘅唔同嘅角度，有彩虹喺度，但係正正就係你睇彩虹隔籬咁樣嗰嚿雲仔嘅時候，就影響咗啦。認唔認同啊？阿 Debbie？認同，係。你喺個過程入邊咧，素養咧，我都想問下 Debbie，因為 Debbie 咧都係我哋都係一齊共同成長噶嘛。你覺得素養點樣去影響住你嘅生活啊，或者係帶俾你一啲變化？其實我本身都係因為非暴力溝通而覺得自己個素養方面係有提升到嘅，係因為以前係頭先其實都講緊咩係即係非暴力溝通唔係就咁普通嘅溝通，因為我哋以前都係用一啲好單向嘅方式係同譬如我哋小朋友或者身邊嘅人去溝通，咁係你好帶自己嘅個人嘅觀點嘅，咁自己其實係察覺唔到自己係都幾暴力下，一啲素養我唔可以話冇乜素養，係啊，即係自從係去練咗非暴力溝通，去覺察到自己嘅一啲行為啊，一啲說話啊，原來係會傷害到人或者係傷害到自己嘅時候。發現原來如果大家都係有一個連結，係大家可以好明白，大家一同理到大家，其實會慢慢嗰個素養咧，即係會係為咗係真心為咗人哋着想，或者係會唔會其實連自責自己都係一個暴力嚟嘅，會對自己好咗，係譬如話唔會責怪自己啊、內疚，因為呢啲嘢咧就會衍生到你會有啲行為去令到身邊嘅人覺得好大壓力，或者係好辛苦，或者係你越愛嗰個人或者在乎嗰個人咧，可能你越緊張咧，你講嘅嘢越暴力嘅，咁身邊嘅人其實就會越嚟越疏遠你係連結唔到佢咯。咁你會覺得好孤獨啊，或者係可能脾氣越嚟越暴躁啊，越嚟越多情緒。咁當你有情緒嘅時候，你根本唔會可能顧及到有咩素養呢樣嘢。咁如果你係想有素養喺自己生活或者係一個家庭係有幸福感嘅話咧，我覺得係自己會係真覺察自己自己溝通下咁。對呢件事有咁大嘅感覺啊，或者反應啊，點解原來我見到我之後練習咗咁多非暴力溝通之後咧，係發現原來我有好多需要咧係冇察覺到，原來係因為唔滿足而覺得成日埋怨啦，成日怪責啦，咁令到身邊嘅人其實係唔受嘅，咁所以慢慢覺得原來素養啊、品格啊，其實都係自己開始嘅。自己改變咗之後咧，其實慢慢個素養就會出嚟。
或者個能力係嘛？素養嘅係啊，個素養能力係啦。或者我咁樣講下啦，而家咧其實咧都開始覺得即係由我哋開始個會成，但佢素養都唔係太有理解。但係呢一年裏面咧，我見到好多好多嘅資訊，特別係ChatGPT 啊，或者咩 AI 時代啊，更加要注重素養嘅培養啊，小朋友嘅素養。一去到 parenting，一去到親子啦，呢啲嘢就發揚光大噶啦。咁喺一個未去到 AI 嘅時代，我哋都仲係一個叫做速食文化先啦。速食嘅文化就係話，因為我哋素養就係知識技能，就係一個好似一個冰山嘅上面嘛，下面咧就係一啲信念、價值觀同品格。喺一個速食文化裏面咧，我哋好多時咧都以為打開YouTube 啊，或者上下網啊，知道某一樣嘢嘅知識就非常之容易氾濫噶啦。我就以為識完全掌握咗呢一樣嘢，但係原來掌握一件事咧，其實背後咧仲有好多價值觀啊、信條啊，或者品格上面真係去幫助你係咪真係去完全去駕馭到呢一個問題嘅。咁但係好多而家咧，因為好多人叫做咩識少少扮代表咧，其實打開個網就可以識少少扮代表。但係對於你一個人去培養真係件事，可能一件一個問題嚟嘅時候咧，咪真係解決到咧？其實好多係嚟自你嘅內在嘅感受同埋情緒嘅穩定，點樣去應對，先係頭先講緊嘅冰山下層。全部呢三樣嘢，知識、技能同埋呢個價值觀、態度加埋一齊，先至可以有培養到一個素養能力。點解我再提翻素養生活同非暴力溝通？因為突然間我係從呢個冰山下面呢句，因為去到差唔多最後一堂非暴力溝通，洪修女提出咗一個問題，佢就話：你有冇諗過你嘅所嘢係唔可以打破？喺你嘅人生裏面有啲咩信條係唔可以打破？有啲乜嘢係可以打破？佢提出咗原來信念係可以打破，亦都係而家睇咗好多自我成長嘅書裏面咧，就係原來好多框住自己能唔能夠成長，就係一啲信條。但係當時我未領略到嘅時候咧，我會覺得洪修女有冇搞錯啊？自己嘅信念係唔可以打破嘅，打破我人就會崩潰噶啦。因為點解？首先信念本身就係我哋咁多年或者屋企人啊，或者呢個社會咁多年教你嘅一啲價值觀嚟噶嘛，或者你係一個做人處事，你係一個咩人，你自己相信噶嘛。咁但係原來有啲嘢，有一個去到某一個年紀，點解啲人話去到30-40歲，可能有啲中年危機，有一啲好似覺悟咗嘅感覺咧。原來你好似經歷咗好多嘢嘅時候咧，有啲信條係叫做，我又唔可以講嗰一刻未衝破嘅時候咧，係一啲考驗你，去考驗究竟你過去相信嘅嘢係咪真實存在或者真係 work 嘅咧。我呢一個點咧，其實我好記得嗰陣時係洪修女講過，亦都係普通嘅溝通方式咧，技巧咧都唔會帶俾你咁大嘅震撼同埋思考。原來非暴力溝通就係話俾你聽，喺素養裏面嘅下面嘅冰山呢一層，或者我哋可以俾大家睇一睇個圖，唔知有冇準備到啦。咁咧，原來我哋都要去思考，通過非暴力溝通，我原來都要思考我哋點樣去重整我哋嘅價值觀，先至可以行更長嘅路。我哋有冇呢個圖俾大家睇？好，而家分享啊！大家見唔見到啊？見到啊 Stephanie 你嚟演繹下。好啊，咁呢個咧就係我哋頭先所講嘅一個素養嘅冰山圖啦。咁咧呢個冰山圖咧，其實就好簡單嘅啫。你見到冰山上邊，我哋平時見到嘅海面上面嘅一啲冰咧，其實就好似我哋咧去平時去睇到一個人，咦佢有冇一啲知識或者技能啊？例如係佢係律師啊，佢有專業嘅知識技能啊。咁就係好好啦，呢個人咁樣樣，或者係好成功啦。咁其實咧，我哋呢個人咧就係睇到一半嘅啫，或者係睇到1/3嘅啫。咁下低咧，我哋都其實好大嚿嘅一個冰山咧，係嗰個人入邊嘅有啲內在嘅嘢咧，我哋係未見到嘅，可能要同佢溝通下、傾下偈咧，先至會留意得到嘅係啲咩咧？就係佢嘅一啲內在嘅動機啦，例如係佢內在嘅一啲
想法啦、價值觀啦，頭先我哋所講嘅，甚至乎一啲咧自己嘅一啲覺察嘅能力啦，係啦，一啲我哋認為係一啲個人嘅特質啦，係啦，我哋未必會咁快同佢相處嘅時候，好快會 get 到佢嘅人格啊、智力啊、品德啊咁樣嘅，甚至係對人事物嘅態度啊，即係我哋所講嘅價值觀啦，係啦，甚至乎係一啲潛能啊。呢啲我哋講嘅天賦啊等等啊，呢啲其實都係咧潛藏咗喺我哋心底裏邊啦，或者係我哋叫做大腦即係我哋人嘅一個其實2/3咧，都係咧呢個係我頭先所講嘅一個根咯。我自己會覺得係當我哋我哋做咩，譬如我哋做一件事嘅時候。我哋決定做唔做嘅時候，好多時都會睇返我哋嘅內在動機啊，我哋嘅價值觀啊，符唔符合我哋先至會做。而做嘅呢個行為咧，可能係別人見到佢，咦佢做咗呢件事，但係其實佢內在嘅動機係啲咩咧？或者係佢嘅價值觀點解會推動到佢做呢件事咧？呢啲係都好影響到嗰個人其實係做出嚟嘅效果，或者係甚至佢身邊嘅人係啦。即係佢做咗呢件事，佢身邊嘅人等等都會影響到佢周邊嘅人啊、環境啊，甚至佢自己嘅。咁呢啲咧就係我哋所講嘅一個素養嘅冰山啦，亦都係我哋最近呢幾年咧，好多人都會提到一個成長型嘅思維啦。成長型思維咧，其實就係正正係呢個下層，即係我哋2/3嘅一個根啊嘅呢個源頭嚟嘅。咁即係話我哋諗嘢係比較係正向積極啊，定係頭先阿 June 媽媽所講嘅睇到彩虹下低嗰嚿細細粒嘅雲啦，又或者係對於自己嘅一啲自動反應嘅模式，佢係好即係冇留意得到啦，咁等等包括係溝通上邊啦，好多時都會係先去批判啊。或者係先去落咗啲定義啊，等等呢啲咧都係係我哋嘅思維模式啦。咁頭先所講嘅就係一啲非成長型嘅思維嘅模式啦，係啦，成長型嘅思維可能係會無論面對一啲咩嘅事情，逆境又好，順境又好，都會覺得咧係我可以改變嘅，我可以學習嘅，我可以係去扭轉嘅，係啦。咁呢啲係比較正向積極嘅一啲模式咯。咁係啦，咁所以呢個就係簡單嘅呢個圖嘅我自己嘅一個解讀啦。咁睇下其他朋友有冇意見，或者想表達嘅。我覺得呢個圖，即係其實咧，我哋好多睇到咧，有啲人就講有本書都係咁啦，就直情將兩部分就分成成功啦，定係你追求嘅係一個幸福咯。咁成功咧就好多時咧就係一啲外在嘅標準啦，就係你睇到嗰 part 上面冰山上面嘅係一啲好我達到某一個標準，譬如我達到某一個收入，我成為一個咩職業嘅人，或者我有幾多錢，或者我家庭係點樣，呢個就係一個叫成功嘅人。但係好多時咧調翻轉啦，我哋睇到好多表面上去成功嘅人嘅時候咧，當你深入去理解或者有機會去認識嘅時候咧，佢可能有兩種情況啊，有可能係開心，好滿足於佢自己嘅成功 achievement 嘅，有啲咧仍然大家大眾都覺得佢係成功啦，但佢可能係唔開心嘅喎。咁點解咧？相反咧，如果係幸福，如果一直係追求幸福感嘅人咧，佢如果係內心平和嘅時候，講緊嘅啦，可能係底層嘅嘢。如果由內面佢係能夠穩定嘅話咧，其實佢入邊咧嗰個身心健康啊、心理模式，甚至個認知層面咧，都係相對係比較高嘅。咁係咪令到嗰個人幸福嘅時候咧，相對係會快樂？係咪啊？呢個係都呢個冰山其實令到我去諗緊，一直都唔諗咩叫成功啊，咩叫幸福啊。正如我哋作為媽咪都希望，作為家長都好咧，係想小朋友一個成功嘅人啦，定係一個幸福嘅人咧？我記得我哋之前都討論過，但係呢個從冰山睇咧就真係更加清晰。
係因為啊，幸福裏面其實都係幸福感，其實都好講求你點樣睇呢個世界，就係你本身個價值觀係點樣，或者點同人嘅關係。例如而家好講話咩正向教育啊，其實都係講緊哈佛研究咧，幾65年嗰個研究咧，就係話嗰個幸福感咧係嚟自人同人嘅關係，或者同自己個關係啊嘛，個 relationship 個問題。咁如果你嗰個同自己嘅關係同人嘅關係做得好嘅話，大家共好嘅一個社會咧，感覺成個社會嘅幸福感都係高咯。係啊，所以其實非暴力溝通咧，即係一個溝通嘅模式咧，同我哋嘅幸福感啊，甚至乎素養咧，係真係好多密切嘅關係嘅。係啊，其實幸福感呢度，我頭先嗱，冰山下面有一個唔容易去訓練同埋養成嘅天分同潛在能力。幸福感咧，其實我睇到呢幾個字咧，我都會係去諗到幸福感其實係一個能力嚟嘅。係啊，並且係每個人都可以擁有呢一個能力咯。咁呢一個能力係咪你與生俱來嘅？我哋可以話係，但係亦都可以話係慢慢我哋被一個成長入邊培訓，去到我哋呢個能力慢慢係埋藏咗啊，埋藏咗好多可能自我價值啊，我哋一啲態度啊，積極嘅態度。可能係好積極啊！每一個 BB，我覺得一出世好積極啊！撲完咧又要再爬翻起身，係啊，跌咗啲嘢又要打翻住，堅持要去食咗佢，係啊。但係慢慢有好多社會上嘅批判啦、一啲定義啦、一啲標籤啦，令到我哋嗰樣嘢唔夠膽釋放，而本身嘅能力就好似冰山咁石沉咗喺個大海度，變咗，我哋而家其實係我哋要修復翻我哋過去嘅，我哋究竟經歷咗一啲乜嘢，令到我哋連感受幸福我都會有卻步嘅咧？唔夠膽去面對，甚至面對幸福都唔夠膽，有時會否定。而我哋講緊非暴力溝通就係挖翻我哋所有嘅一啲內在嘅真係感受啊！你唔開心嘅時候，你講出嚟。我頭先啱啱提到一句就係，往往咧笑得最開心嘅，其實係最多心事。係咪？係啊，所以話真係識得釋放、識得表達，都係一個能力咯。並且講緊呢個係每個人都擁有嘅潛能，而永遠人最多嘅係一個選擇咯。我哋選擇係想個能力去往幸福嘅方向，定係而家其實另外一個反面嘅就係培養一個能力，不斷地我哋話非素養嗰邊嘅能力咯。生活就係兩面咁樣可以去睇。我好中意鍾媽媽頭先用一個字眼係叫修復啊，係修復啊，即係我哋由一個 BB 其實冇規格噶嘛，係一個好原始嘅一個人，一個天生嘅一個小 BB 啦。咁但係隨着我哋嘅長大咧，由我哋開始學習咧，好多價值觀啊，好多社會上嘅規限啦。原來你要返學啊，原來你要讀書叻啊，原來你要聽老師話，原來你又要同人分享啊，呢啲好多嘅價值觀咧，就擺咗喺我哋沿途一直咁樣去成長。反而去套翻落去非暴力溝通咧，佢第一點我哋4個要素裡面就係叫我哋觀察而評論。咁其實我哋諗翻起點解由一個 BB 到我哋而家成長嘅過程，其實我哋就充滿被評論嘅一個階段。然之後非暴力溝通話翻俾我哋要開始搣呢啲標籤。我係一個好乖好曳嘅人，搣甩我係一個冇乜能力嘅人。呢啲係評論嘅嘢。點樣去睇翻？咦，其實觀察，其實我而家係做緊啲乜嘢咧？呢件事係點樣發生緊咧？然之後原來長大嘅過程之中就係話你又唔可以隨便表達你嘅感受啊，又將自己封鎖。原來喺非暴力溝通，我哋又要去修復翻。原來我哋係可以表達我哋感受，甚至去諗翻清楚我哋自己嘅需要。然之後與人合作嘅關係上面咧，頭先講緊幸福感係嚟自關係。與人合作關係嘅時候咧，我哋點樣係喺我哋嘅意圖裏面咧，通過前3個要素去鍛鍊我哋一個真心真誠嘅時候咧，去同人哋提出一個共贏嘅一個合作關係。所以完全係從生活擺翻落去非暴力溝通。其實非暴力溝通就係一個不斷提醒我哋去
去吞翻我哋一個指南針，點樣去行翻呢個素養嘅生活。非常認同。係啊，呢個修復字眼非常之正啊，真係。係啊，其實我覺得非暴力溝通同素養係真係相輔相成嘅。即係如果冇一個真誠或者係一個我哋叫做善意嘅溝通啦，互相尊重理解啊，係基本上係同素養生活咧係距離得比較遠啲嘅，我自己會覺得。咁所以咁素養嘅生活亦都好需要真誠啦嘅溝通啦，或者係一啲我哋叫做善意啦嘅溝通啦。咁所以呢兩樣係真係相輔相成，係啊。溝通亦都可以俾到我哋一啲良好嘅關係啦，關係亦都會俾到我哋最後嘅一個幸福感嘅一個好重要嘅來源咯。所以我覺得呢幾樣嘢係真係密不可分，我哋每一個人都好需要。所以我又想問啦，我又想學嘢啦，我又學習咗，因為咧我知道 Stephanie 咧近排咧讀咗一個叫親職嘅一個課程咧，其實就係將非暴力溝通擺咗落去親子關係 parenting 呢方面。我又想好奇咁同你Stephanie 探討下，我就學嘢嘅啫，純粹揾呢個機會。咁點樣將MVC 呢個非暴力溝通擺喺親子關係呢個親子教養上面咧？又係頭先好翻，其實都係一個生活啊嘛，都係素養上面嘅生活。媽媽爸爸點樣教呢個小朋友咧？係啊，其實我覺得父母真係好需要去學習一個更加好嘅方式去同小朋友溝通，因為我哋最後都係想同小朋友連結啦，同佢有更加好嘅關係啦，而唔係話我哋要同佢越嚟越遠嘅。係啦，咁我都係抱住呢個心態咧去學習啦，學習非暴力溝通啦，特別係應用喺我同我個仔仔嘅溝通上邊啦。跟住咧，我發現啦，其實我學咗呢樣嘢咧，係可以應用喺生活嘅方方面面，尤其是第一個梗係幫到手嘅就係我同我小朋友嘅關係好咗啦。咁頭先Isabel 都問啦，點樣去將非暴力溝通去帶到去親戚嗰度咧？咁我覺得好重要一樣嘢就係點樣可以睇清楚小朋友嘅需要同自己嘅需要咯。首先就係要揾到一個方式係互相尊重、互相理解嘅，我覺得係好重要咯，而唔係話佢講一句說話，講一個 no，你就即刻否定或者係唔去嘗試去理解，呢一個咧就會令到親子之間好多隔膜啊，即係你都未知道佢點解講 no 嘅時候，你已經話俾佢聽唔得啦，你唔講得 no 啦，就要懲罰啦，或者點樣樣啦。咁嘅時候，你對佢咧係越嚟越唔理解。咁變相咧，我就會諗到，去到青春期啊，因為我就而家係8歲幾啦。咁我就諗緊，我準備佢越嚟越大個啦，有好多自己嘅個人意識嘅時候啦，我點樣可以同佢和平共處啊？係啊，和平共處，即係我自己都舒服啲，係啦，佢又舒服啲。咁嘅時候，我覺得係我會慢慢會睇到，我用非暴力溝通可以去明佢咯。起碼我會知道佢有啲乜嘢困難，有啲乜嘢情緒係產生咗，甚至佢唔識得去控制情緒啊，去知道自己嘅需要係啲咩啊，我可以試下幫下佢去畫翻出嚟，佢其實有啲咩需要，俾佢自己去睇翻清楚。我自己作為媽媽，我更加需要去知道佢嘅需要，我先可以點樣支持佢咁，而唔係話佢做錯嘢，我係好似做一個法官咁樣去判案，然後咧就去處罰。咁其實係對於關係上邊啦，係冇幫助嘅。所以我覺得即係親子教育啦，或者親戚咧，唔係話要求一個你贏我輸或者我贏你輸嘅局面咯。我相信大家都唔係要咁樣，而係想同小朋友好好地相處，搵到一個大家舒服嘅方式，係咁樣嘅啫。咁所以呢個係好好俾我去搵到呢一樣溝通方式咯。所以我覺得如果係非暴力溝通用喺
呢個親職上面咧，parenting 上面咧，我覺得最重要嘅一點咧，就係又係在乎於一個親子關係上面。係啊，又係呢個關係，又係呢個關係，係啦，呢個關係咧，亦都係就係你追求呢個幸福感啦，一個橋樑啦。你個關係打得好咧，你個幸福感就好咯，係啦。因為其實有時，即係大家都係父母咧，有時見到人哋嘅親子相處咧，有時都覺得有少少心傷嘅。有時點解爸爸媽媽同個小朋友或者屋企啊，可能唔同年紀啊，講緊係唔同年紀，可能就係我哋可能心裏面可能諗到啲10歲8歲啊，而家就係講緊可能甚至去到3、4、15歲啊，咁樣嗰啲咁大年紀都唔可以有一個好好嘅親子關係或者家庭關係咧，成家人其實就冇咗嗰個幸福感。所以由非暴力溝通去推動我哋嘅素養生活、素養家庭，令到一個社會啊、個人啊、家庭啊，甚至對他人啊，都係保持一個良好嘅關係，呢個都非常之重要。因為時代就唔同咗啦，以前簡單好多傳統家庭，而家傳統嘅時代咧就容易啲生活咯，可以咁講。今時今日咧，AI 嘅年代咧，唔止對人嘅競爭，仲要係對機器嘅競爭。對機器嘅競爭咧，一個好處咧就係人係仲有一個心，仲有一個溫度喺度。但係呢個溫度、呢個感受同埋需要咧，亦都係需要我哋點樣個人去學習、去釋放咯，同埋一啲關係點樣去學識去修補咯。呢個係我哋對呢個感真係好大嘅感受。係嘅。講起頭先講家庭，令我諗起我今日先個 case。就係咁，我平時教育啊嘛，我哋會有一啲家庭嘅群組，都係 for 一個 family 咁。亦都係會見到咧，其實有時候愛啊、關心喺家庭當中咧，往往好容易去出現暴力溝通嘅。咁但係呢一啲係叫做又有啲意識，又有啲好似唔知點做。其實喺呢度我都想帶出，有時候我哋喺學習嘅過程入邊咧，都會係有時係做到，有時係做唔到嘅。咁係有個即係我哋個學員嘅家長係阿家姐嚟嘅。咁阿妹咧又係會 support 家姐。咁變咗咧其實佢亦都會覺得，咦，我期望阿妹妹係好主動去幫助家姐。咁會見到其實佢都係好愛家姐嘅家庭關係，或者係佢女等等，而幫佢哋去揾一啲學習方法，就揾到我啦咁。而當中咧，佢嘅期望推動家姐嘅行動咧，不及自己嘅期望嘅時候咧，咁就會開始喺群組入邊就會話點樣朱媽媽問下點樣係可以令一個係未行動嘅家姐係可以積極嘅咧？咁樣我都覺得非常之無力啊咁。咁其實會見到係阿妹都有表達到個無力感。咁但係喺一個群組入邊咧，其實會見到，咦，喺個過程亦無形又見到愛，又見到傷害，係嘛？又見到傷害完之後，又會見到嗰啲尷尬嘅位置。所以咧，我見到佢今日又相愛又相殺啊！佢哋喺度話自己係啦。咁會見得到，其實好多嘢就係因為其實可能真正地去表達嘅時候，當我哋個個都知非暴力溝通，其實真正地表達嘅話，我同你嘅之間嘅溝通，可能5分鐘、10分鐘已經係可以搞掂。我又知道你需要我去點樣去做，我又知道我應該點樣去 support。但係正正有時我哋人咧嘅腦部又好，即係嗰啲神經元發展係錯綜複雜啊，好簡就會將好多嘢又好會用我哋傳統嘅一啲語言啊，又或者係唔夠膽去自動化模式啊，嗰個已經係叫做係啦，又或者模式係我哋好擅長係可能同人用探討嘅過程入邊想帶出個話題。咁縱使我哋個背後嘅諗法都係正面嘅，咁但係無形都會有一啲傷害去走咗出嚟咯。所以正正呢啲亦都係我哋講緊幸福啊，喺家庭當中其實環環相扣。我哋都係愛家人，我哋都係叫做慈悲嘅。頭先 Stephanie 講，我哋都係慈悲嘅，但係奈何我哋
嗰個溝通嘅能力上咧，就有時咧就係論盡咗少少，不斷地去碰壁咁樣，所以都幾得意嘅。所以咧，亦都可以提翻咧，點解咧？可能你打開一本非暴力溝通嘅書，可能睇過；你上網睇10分鐘個 YouTube，又可能睇過關於非暴力溝通。但係點解仲要去不斷咁去嘗試同埋練習，甚至將非暴力溝通擺喺我哋每日嘅生活裏面咧？其實個感受係會好唔同。因為我哋頭先有一個冰山俾大家睇嘛，我哋學嘅就係睇嘅書，上網睇嘅都係知識嚟噶嘛。甚至我哋知道有4部曲了解個技能啦，但係喺冰山下面嘅內在咧，其實我哋係未修煉。所以呢個其實點解我哋都要每一日去提醒，如果你真係要去掌握非暴力溝通一樣溝通技巧或者修煉都好咧，係需要積極咁去練習。所以亦都係有唔同嘅工作坊啦，因為我哋都係試過唔同嘅工作坊先夠膽講嘅。如果唔係嘅話咧，嗱，好似阿 Debbie 咁啦，前一排完成個14個星期啊，哇 unbelievable 啊，簡直係跨年嘅。每晚就係一齊去練習呢個非暴力溝通啦。然之後咧，我哋都不斷舉行一啲初階啊、進階嘅非暴力溝通啦。咁我哋希望咧4月份咧，我哋都繼續有一個非暴力溝通嘅初階，希望最少我哋可以唔好話要修煉到好似係紅修女咁樣，因為我哋知道成為一個非暴力溝通嘅認證培訓師咧 ，at least 咧最少要10年嘅時間。而當中咧，點解啲人好好奇啦？點解嗰4個咁簡單嘅要素咧，好似想睇10分鐘都已經睇得明啦？點解人哋係要花10分鐘先10年啦，先至可以做個認證培訓師？原來其實嗰個中間個操練咧，就係我哋本書，大家打開本書第1章已經講，原來要操練要練嗰個真誠意圖咧、慈悲心啦、同理心啦，原來真係〜唔知100個鐘都唔知得唔得，應該都係唔得噶啦。如果唔係，即係100個鐘可以認證啦。所以呢個我哋希望咧，通過我哋4月份嘅時間留意我哋嘅平台啦，我哋個 po 啦，我哋都會有一個非暴力溝通嘅一個初階。咁如果有人願意同我哋繼續非暴力溝通讀書會咧，我哋都非常之願意點樣去由內至外去改變一種生活嘅方式咯。非常好啊！有冇補充啊？幫就大家一齊，就算我暫時未有時間，我哋都幫手推動各位。4月份我過來人啦，係啊。咁我又上過初階、進階，同都係其實覺得嗰個技巧啦，自己可能未有信心，覺得好純熟，所以我參加埋即係有14個星期嘅一個練習咯。咁自己一個人練咧有限，所以我哋就 group 埋有即係有6個人啦。咁即係我計埋我6個人啦，咁一齊咧去分互相練習咧，嗰個成長係快好多嘅。因為同埋有旁邊都有時有紅修女去指點一下啦。譬如話我哋唔習慣去同理人哋或者同理自己嘅，咁我哋透過小組去練習咧，其實就會慢慢掌握到好純熟。咁就唔會覺得初初我哋睇書或者初初接觸嗰陣時覺得好似跟住4部曲好似好難喎，或者係好唔自然喎，好似跟住啲字讀出嚟咁樣。咁但係咧練習咧多咗之後咧，其實原來係越嚟越自然嘅啦，就可以即係好自然喺心裏面講出嚟，或者你未講，我已經想同理下你啦，想睇下了解下你係啊。即係好似頭先 Isabel 都可能有啲之前幾日有啲狀況，我都即刻咁不如你講出嚟，等我哋試下同理下你啊。可能我未必做到，但係我會係好主動啲，即係覺得呢個係一個練習嘅機會，因為我哋想同人哋連結嘅時候，首先自己就係要有呢個識得呢個技巧，呢個信心去講出嚟咯。係啊，平時我哋可能聽埋好多，但係就唔敢講啊，或者覺得唔知點樣做，或者未學過啊咁。咁呢啲工作坊或者係練習小組咧，就係比較 casual 啲，即係可以自己攞大家自己生活上嘅一啲個案，
發現咧好出奇，大家講嘅嘢咧，原來都身同感受。哎呀，我都係咁噶咁樣。譬如佢講到親子啊，同仔女嘅相處啊，原來我都有咁嘅狀況，原來你又係咁嘅狀況。大家同你大家嘅時候，會覺得更加好連結啊，好有一個共鳴喺度啊。咁樣去成長練習咧，係更加快，好過你淨係睇本書。可能你未必即係好清晰咁樣知道要點樣做咯。呢個我有少感受啊，就係話咧，而家我哋咪好興靜觀啊、冥想咧、呼吸嘅，即係與生俱來已經呼吸咧。點解原來又要去學呼吸？咁我而家學下咧，練習多咗咧，原來當你好激動啊或者有啲情緒嘅時候咧，原來呼吸可以幫助你好多。原來所以點解練習係咁緊要？但係即使你以為係與生俱來嘅，另外一個感受就係話咧。有啲人好多人都會話啦，我哋點解成日喺澳門咧學廿幾年英文，啲英文都唔好啊？就係因為我哋缺乏嗰個語境啊，即係嗰個環境啊，即係有人同你共同語言去講英文啊，或者溝通啊，用同一種語言去溝通嗰個環境啊。咁點解要參加工作坊咧？或者同我哋一齊做 training 咧？其實當然啦，我哋會同理你啦，盡我哋嘅能力去同理你啦。咁第二咧，原來嗰個語境咧有一個非暴力溝通嘅環境咧，去一齊去講共同嘅語言，先至係一個真正練習到你呢一個語言嘅技能。當然，等於你初初學每一種語言都係噶啦，你又唔識英文、唔識普通話、唔識德語、唔識西班牙文一樣噶啦。你初初講出嚟，甚至葡文都係啦，你唔識嘅時候講出嚟都係古古怪怪噶啦。講咗出嚟一係就普通話帶廣東話音啊。一樣，所以咪溝通一樣啊！時我哋第一次接觸嘅時候，嗰4個要素要去觀察、評論啊，講自己感受啊，講自己需要，自己都冇管動，好開心就係原來有一班人咧不斷凝聚，我哋都係希望係繼續凝聚更多我哋嘅人，非暴力溝通嘅一個語境嘅人啦。另外咧，我就好希望有一樣嘢咧，大家有一個能力或者動力咧，去聯絡我哋，去將呢一樣嘢推動入去善意校園。因為其實咧喺內地咧，喺香港咧，關於價值觀一啲教育啦，即係品格嘅成長教育啦，同埋呢個善意溝通嘅一種方式咧，已經係不斷咁推入去校園。因為其實希望咧，就從小朋友開始，令到佢哋嘅善意發揮，唔好將佢哋感受需要隱藏，然之後令到咧去到行到人生某一段路咧，又發覺自己隱藏得好痛苦。咁所以我哋希望咧，除咗我哋4月份嘅工作坊咧，希望更大嘅動力可以慢慢向外咁樣推展咯。大家有啲咩更多嘅一啲理念同大家分享，或者願景啦、憧憬？我會覺得係好值得去需要哪怕係家庭嘅關係又好啦，或者係好似我哋做企業都好，其實有一個好嘅溝通嘅時候咧，其實你可以預防好多嘢嘅發生嘅。有時候我哋嘅溝通，有時候家庭關係最中意就係得我一個人咁。代表係咁，佢哋唔變，咁可以點啊？咁我哋會好多時候期望其他人嘅改變咯。咁但係原來溝通話俾我哋知道，其實溝通係好有感染力嘅。當我哋願意去學習嘅時候，由我哋嘅語言去講出，我哋創造呢一個語境嘅時候，其實你已經係開始感染緊你家庭當中嘅氛圍。咁呢一個我絕對係經歷咗。以前我哋嘅家庭好似炮仗咁嘅氛圍啊，好暴躁嘅氛圍都曾經過。咁而講緊係，尤其是係我哋做媽咪嘅角色，我哋係家長嘅角色嘅時候，其實呢一個氛圍除咗帶俾夫妻關係好啊、婆媳關係好啊等等上嘅改變變化，我哋話邁向幸福感嘅變化之外咧，其實我最感恩嘅就係，其實語言模式係喺小朋友身上係好明顯地去呈現嘅，即係佢哋都會去懂得當同學仔唔開心嘅時候，會問下你有咩感受啊？你可以同我講啊，咁即係會見到其實。我哋未來嘅小朋友真係佢係好需要呢一啲咯，好需要係識得去自己去分享，
之外，同樣地，佢哋唔會吝嗇於啲嘢識咗，我係用自己擁有，而係佢哋會將呢一個語言複製俾佢身邊嘅人，複製俾佢嘅圈子。而呢一個就係我哋話，我哋期待未來真係小朋友往住幸福感去成長嘅咯。咁呢一個係我期望見到嘅，哇！以後嘅畫面係啊。Stephanie 有冇補充啊？我哋溝通嘅大使啊，Stephanie 其實佢本身個專業就係溝通，所以佢從過去嘅溝通同接納咗，即係接受咗菲薄溝通嘅訓練之後咧，佢應該係更大嘅感受。我自己嘅願景啊，其實我自己會覺得係由細，即係由細範圍開始做起咧，係由家庭啦，係啊，由爸爸媽媽自己去慢慢改變啦，即係改變自己嘅一啲溝通模式啦，或者係自己嘅一啲覺察力啊，咁樣慢慢咧去感染埋小朋友。係啦，感染埋你嘅老公啦，係啊，慢慢咁而你嘅小朋友咧，其實由細到大都會感染得到嘅時候咧，佢嗰個溝通模式咧，其實小朋友學嘢都係好快嘅，即係你頭先講嗰個語境啦，其實佢喺嗰個環境上邊，如果係喺一個非暴力溝通嘅一個場景，一個家庭入邊去生活嘅時候咧，佢潛移默化佢都會可以做到呢個非暴力溝通。咁我自己嘅願景係希望咧，一代一代咁樣影響啦，而令到呢個世界咧係少啲紛爭啊咁樣樣。係啊，因為我自己會覺得而家呢個世代太多紛爭啊，太多即係人與人之間嘅一啲暴力溝通啊，或者係一啲唔理解啊。係啊，唔理解就會帶嚟好多一啲矛盾啊。咁我希望可以真係由自身出發啦，係啦，唔好講到咁遠先，由自己出發，慢慢喺你嘅家庭入邊去創造一個非暴力溝通嘅環境俾你嘅小朋友啦。咁其實你唔需要真係好刻意去教佢嘅，小朋友都會感受得到你嘅真誠，呢份嘅善意啦。而小朋友學咗之後咧，就係一世噶啦。即係我自己覺得啊，呢個溝通嘅模式係入咗心噶啦，潛移默化。咁可能佢下一代咧都會係可以做到呢個非暴力溝通，一代一代咁樣影響咯。非常之好。仲有咧，我哋其實仲有好多嘅工具啦，情緒卡啊、感受需要卡啊，可以同大家互動嘅時候咧，令到幫助到大家更加去理解非暴力溝通啦，去理解自己啦。另外就係話，我哋頭先一直提冰山啦，冰山上層下層啊嘛，但係咧，我哋如果咧一直咁積累落嚟咧，我哋去暴力自己、暴力人哋咧，只係會能夠變成一個火山嘅啫。所以咧，如果唔想變成火山，我哋就即係火山會爆發噶嘛。咁我哋繼續做翻冰山咧，就令到內心嘅平靜啊！我哋希望4月份啦，因為我哋遲少少啦，可能過一兩日咧就會出條連結報名嘅時候咧，大家就踴躍參加咧。我哋人數都非常之有限，額滿就即止噶啦。咁好多謝大家今晚陪我哋度過一個晚上啦，好多謝 Stephanie 啦、Jo 媽媽啦、Debbie 啦。其實你見我哋表面上而家咁平靜，其實我哋裏面其實每一個人都背負緊一件好重要嘅責任喺背後，但係都希望可以通過呢個帶俾大家一個平和嘅一晚上啦。都希望大家就算唔得閒睇嘅，回看都幫我哋推廣啊。好 OK， 好啦，咁我哋今晚同大家 say good night 啦，拜拜。好啦，good night，拜拜。